對於今次大埔發生呢個5級嘅大火呢，我哋三個群組呢已經係發出咗相關嘅聲明。相關管理員呢亦都係發放咗好多關於呢一次嘅大火嘅消息，同埋我哋三個群組喺呢件事上面呢嘅一個立場。咁所以呢一條片呢我就唔再去多講啦。喺呢條片入面呢，我最主要呢都係想向今次受災嘅居民啦，同埋一啲無家可歸嘅人啦，仲有一啲嘅死者家屬咧，或者係一啲死者嘅朋友，係去唱一首歌。咁我係代表呢個嘅生日群組咧，係希望咧係去將呢個祝福咧係傳遞去俾你哋。呢首歌咧就叫做願你平安。願主看顧你，願平安歸於你，願主保守你一生直到萬代。願主的福氣傾倒於你，我的主真的愛你。